未夠1分鐘啊，風林火山嘅1分鐘啊！笑住去闖，首歌嚟個填詞好優秀，個填詞係拎起廁所去做。填詞好優秀。呢首歌係講係俾二戰打完仗贏咗之後翻鄉下，見翻個老婆啊！係喎，你又識嘅。係咯，咁都知。係有啲音樂都係我哋自己亂咁寫嘅，咁係。多謝大家今日嚟到睇呢套藍色水桶都係主演好戲。係啊，多謝，大家真係太好啦。咁多謝攝影師姚德榮，呢個係姚攝影師。多謝顧本森啦同任合啦，邀請我哋玩呢個遊戲。咁其實開頭都係玩武俠片嘅，咁呢個可能係我哋認為嘅武俠啩，應該係。動作片嚟。都有喐啊，叫做。有喐嘅。原本咧有啲大戲嗰個，我哋 cut 咗。講咩啊？有咩分享？我想講就係、如果我頭先想講嗰、個前言係咩咧？其實就係、因為本身諗下就唔會影響大家嘅觀感嘅，咁其實就係想大家睇嗰陣時就可能即係 open 啲，就試下睇嗰陣時睇下自己可以揀啲咩 focus 咁樣，即係例如可能有啲係我哋自己整嘅音樂啦，有啲可能我哋特登揾出嚟嘅音樂啦，係想啱嗰個語境。如果有興趣，我咪有個歌 list 嘅，我可以擺翻個條 link 喺三度。條，未整，條片都係幾個鐘頭之前先 run 完嘅啫，係唔好意思啫。咁係咯，可以留意就係、例如音樂咁，即係例如你個 part 喺樓梯轉轉啊，咁嗰首歌都係我哋亂彈嘅。咁原本係特登睇，即係平時聽嗰啲嘢，想寫啲好 epic 嘅嘢，跟住就放落去，其實就唔好夾嗰個畫面咧，點佢都唔係 epic 咁樣。不如我哋嚟一啲好似即係用 free jazz 嗰個精神，但係就用我哋嗰個差唔多係唔合格嗰個樂理咧，就咁啊，係咯，就係呢個或者呢個藍色水桶嘅精神啊，就係其實好簡單嘅個故仔，都係一個兩個無所事事嘅廢青外星人，就係打機，然之後殺咗人就著草，其實就咁簡單，唔係啲咩複雜嘢。係你哋有冇問題，或者睇完有咩感覺都可以分享，或者有問題都可以問，或者可以買飲，係咪有問題？有問題。你哋喺垃圾房即係抄啲垃圾咧，係即係就地取材定你哋放落去？真係垃圾嚟。我想問隻野豬係就地取材真係？即係野豬係街坊嚟嘅，即係就地取材嘅。基本全部嘢嗰個劇情嘅許可就係我哋開始拍，都未諗拍咩，跟住就行到邊，跟住就諗拍跟住翻嚟剪嘅時候就有 footage 咪得咯。剪嘅時候先有 feel 啊嘛。就係其實所有嘢都係咁啱撞到。咁啱殺咗個 pizza 佬。都係咁啱，我哋跌親都係咁啱咯，都係真係選咗。好抌本啊！係諗住跳過去，點知原來幾多次街我想問。撲嗰度撲過一次，因為係之前係撲過2次嘅，即係跳跳過3次，撲過2次啊。即係諗住跳一個。係諗住跳一個，點知原來孭住個背囊係重咧，就係之前係冇孭背囊。係，同埋之前係好似唔係咁凍嘅，我哋冬天係拍到啱啱春夏天，所以啲衫都已經轉咗季嘅，係即係重啲，同埋嗰度本身係再闊啲嘅，但係影落好似窄啲啊嘛，即係應該由呢度去到呢度，係。我覺得個野豬好勁喎，即係佢走開咧，你話跟住我哋行啦咁啊，你哋係解救我哋嘅人類啊3000年前。 5000年前。無啦啦講嘢。喂，但係就係好似去
去到嗰個位，其實發生咩事都其實冇所謂嘅感覺。係啱啱先 loop 完嗰條樓梯。同埋嗰隻野豬係好得意，就係佢係原來係成日都喺嗰度喎。嗰啲街坊咧住喺即係嗰個火炭瑞和苑已經慣咗，即係喺隔離唔知喺度兩條情侶喺度，唔係兩個情侶喺度傾偈喺度依噏嘅，有啲野豬喺隔離一家喺度食嘢㗎，係好正常。然之後我哋就其實遇好多次，再上面仲有箭豬，箭豬我哋都吸咗啊，有箭豬。可惜啊，嗰個係東極大佬嗰啲。我又要攞嘢食咯，又打獵咯，又係原本都咁好多原本係咩露營添嘅。其實就係新拋就好似嗰個 game 咁樣，即係 embrace 嗰個 open world 嘅精神。即係呢個計劃，我哋都係諗住發生乜嘢事就拍到啲乜嘢啦咁樣。Rick and Morty 啊，係就好似 C137 就好似 Rick and Morty 捉到晒。我想問咧，到下次會唔會有機會諗住加埋中文字幕？因為譬如有幾個外國人。會啊會。會啊！會。多謝你。英文字幕，英文字幕。英文係我哋 get 到。冇中文字我啲鬼佬點睇啊？中文嚟。仲有接龍嗰啲嘢。接龍係咩啊？下一個。下一個接龍喎，我哋要公佈係嘛？下一個接龍係浪影畫嘅古本心。好，我哋有請古本心，呢度唔該。大音樂啦，今次唔係因為成個 project 咧，就係我哋要輪住接啦。咁我哋就係其實上年嘅好似10月11月咁樣就開展咗呢個 project 啦。我哋開頭叫乒乓無合啊，因為諗住好似一來一往，由佢哋拍先，之後到我接，之後就到任合接。咁我啲後悔啊！屌我咁，總之俾阿合接先啊！我而家睇撚完我都已經真係諗唔到點，不過唔緊要，我覺得創作好玩嘅地方就係一種，因為我覺得我哋點樣開始嘅 project 就係因為我哋3個單位都好唔同啊。咁我覺得就係一種一來一往咧，就好似有一個冰 storm 咁樣咯。咁希望大家就課金支持啦，淨係個動畫都值得課翻幾嚿水擺喺度啦，係咪先？好抌本。係啊，咁我哋。咁我哋不如就我哋 keep 住喺度 hand out 下啦，因為我覺得今次我哋不設畫位呢個電影節係我諗個反應最墟冚嘅一次。咁頭先笑得大聲嗰啲記得買翻件 T 恤喎。我記住邊個位。唔係全部影低晒㗎啦。係啊。我哋啲製作費就係咁嚟。同埋有才華嘅人使乜幾億拍戲啊？咁樣已經搞緊掂啦，呢個係個總結，同埋多謝阿 Jo 即係 support 咗我哋好耐啦。我哋諗即係我哋個人跨咗成年幾2年喺度做過咁頭先飲唔夠嗰啲自己過去再買多幾杯就飲下好。好，咁阿合有冇補充啊？冇補充，我好開心，唔係我做。同埋我哋嘅紅地毯頭先行入嚟咧，嗰個有個簽名嘅位嘅，大家可以留為紀念啊！呢個創造咗歷史，我哋喺度一個影展嘅紅地毯係唔知大家飲多啲可唔可以好平衡咁行翻出去咯？係啊，咁就係咁啦。多謝大家。我有啲紀念品咧，大家可以課金嘅。有啲紀念品可以課金。我哋攞出嚟。包大家。有驚喜有驚喜。有咩啊？買套股啊！買膠紙翻去賣頭髮喺職場剪。兔仔都有。演員嚟嘅呢個。可以 follow 呢個整兔仔嘅 IG。仲有呢個 micro free。係。穿梭火柴。火柴。唔使推都跟啦。有定價嚟啦。都係呢個，你哋都係。剩晒。我飲酒啦，大家。